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蛋散啦貴又唔係貴，只不過冇打折啫。我哋而家周圍一打折嗰度。哇，脆卜卜喎，脆過上次喺芳村食到嗰個嘅。睇相，我哋所有點心都送齊嚟啦。咁我咧就從呢個牛肉乾蒸試下先。上邊咧有一粒青豆嘅。哇！賣緊生蠔啊又，250嗰啲生蠔幾鬼大隻，真係好大隻㗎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依家咧係朝頭早差唔多8點啊。今日又同個老婆嚟飲早茶啦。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南關啊，後邊就係南關戲院啦。北京路尾啊，北京路南啊，前邊正前方就係天字碼頭。咁今日我哋去飲茶嘅地方咧，就係叫做永利啊，永利飯店啊，好似個名叫。咁佢哋咧都係有早茶飲嘅，而且佢哋啲早茶係好有特色嘅。我哋去到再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嗱，話說琴日咧咪水浸嘅。咁呢個廣州酒家手信店啊，你睇佢門口仲擺咗啲沙堆，防止嗰啲水咧湧入去啊。咁當然啦，嚟到今日咧，水就已經退咗噶啦。其實琴日晏晝我哋嚟到嘅時候，水都已經退咗噶啦。Hello， 我哋入咗嚟茶樓呢度啦，咁啊非常好彩，俾我哋揀到一個窗口位啊！咁佢哋咧從8點鐘開始營業嘅，而且咧如果繁忙時段嘅話，大家睇下要分輪次嘅，由8點到10點第一輪。不過我諗我哋10點咧應該都食飽飽㗎啦。喺呢度咧係可以望到個長堤邊嘅，呢度呢部分咧係屬於沿江中路啊。咁同我哋琴日去沿江西又有啲唔同嘅，而且咧啱好呢度有個窗口位，喺呢度咧仲可以睇見下邊嗰啲車來車往啦，同埋阿伯喺度睇報，又嚟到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啦。我哋今日飲茶嘅地方叫永利飯店，咁啊始創於1981啊。從呢度判斷咧，我哋有諗過，佢會唔會係以前喺香港經營過啊？嗱，譬如好似呢個字咁 Wing Lee 係嘛？而且咧，佢餐牌上邊啊，大多數嘅字咧都係繁體字嚟嘅。另外咧，呢度環境都真係唔錯啊，冷氣又足啦，又可以望住個珠江邊啦。咁啊，睇下我哋今日點咗啲咩嘢食。嗱，既然有得咁靚嘅位置，茶位貴少少啊，8蚊雞，咁我哋揀咗一個鐵觀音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哋嘅餐點價格係咁嘅，小點都要15，最貴頂點係39。咁但係咧，佢哋嘅點心啊，就唔會話過於普通啦。嗱，先嚟粥粉麵飯先啦，枸杞豬肝粥好似普通嘅腐皮白果粥，其實外邊好少茶樓會做腐皮白果粥嘅，不如就直接做白果粥嘅咋。咁至於我哋咧點咗個芋頭螺肉粥啊，大點價格係25蚊一份。咁唔夠食喎，再點咗一份鳳爪排骨飯啊，亦都係大點25蚊一份嘅。咁除此之外嚇，仲有冬菇叉燒腸啊、韭黃牛腸都係有。咁啊，將鏡頭轉落嚟下邊啊，糕我哋今日就唔點啦，因為睇上去咧，似乎好似喺其他茶樓經常都會食到喎。嗱，呢個就稍為特殊少少啊，蓮藕餅啊，同埋西米角係外邊茶樓唔常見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個4大天王咧，我哋淨係揀咗一個燒賣，又睇下有幾特別啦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牛肉乾蒸燒賣。通常我哋食乾蒸燒賣咧，都係食豬肉乾蒸燒賣啊嘛。佢哋都有牛肉燒賣，我哋一睇見就即刻點咗一份啦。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啊，好多懷舊嘢食，冬菇棉花雞雜，好特別啦。花生蒸豬尾啦，仲有呢個啊，我同我阿叔咧就喺香港食過一次嘅，即係喺嗰啲深水埗有一間茶樓啊，借推車嗰種咧食過鴨腳扎嘅，超級大碟，呢度都係有嘅。咁再嚟仲有啊，轉過嚟呢邊係冇錯，就係呢個豬潤燒賣啊！呢一道點心咧，我曾經去過官祿路啊，官祿茶居食過一次啊，確實係唔錯。咁至於甜品方面啊，我哋最後就點咗呢個冰花炸蛋散啊，又睇下佢呢度做得好唔好啊！好，我哋落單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第一份嚟嘅嘢食啦，就係呢個石螺粥啊！
芋頭石螺粥嗱，裏邊有螺肉啦，有芋頭啦，有一啲花生啦，同埋我見到呢度有嚿豬骨嘅。美味的早餐從一碗粥開始係啱嘅，我就不足啦。骨啊！我燒骨咧，碗粥我算大碗咯。哦，蛋散又嚟啦！哇！第二道嚟嘅點心就係呢個蛋散啦，睇見都幾好喎，好鬆化，3嚿細嘅，咁下邊就有啲糖霜。咁至於我咧就先食咗碗粥先，試下啲粥啊！哇，啲芋頭幾靚喎，又幾紫喎，唔知夠唔夠粉咧？真係好香，仲有花生。花生咧就唔係嗰種炸花生米嚟嘅，但係就唔算話好腍嘅。咁然之後咧，螺肉咧我就未試過啦，唔算話太大粒，試咗味道再講。真係嗰啲好細粒嘅螺肉，不過食起身咧都幾新鮮嘅。哇！呢碗粥都幾大喎，你睇我哋一人畢咗一碗㗎啦已經，依家第2碗啦，都仲有咁多。啱先老婆話以為係煲仔上嘅，食細碗粥。唔記得啦，我對上嘅啫。上星期咯，嗱我啊夾咗嚿燒骨啦。食粥裏邊有燒骨咧，我都 OK嘅，但係我怕有時啊嗰啲燒骨咧太大嚿，因為成條燒骨買翻嚟咧，有啲師傅咧就即係慳功夫啲啦，咁就唔斬嘅，或者斬得大嚿啲。咁佢哋呢度咧都幾好啊，係呢種細嚿嘅燒骨可以食得到啊嘛。有啲黐流。好夠味啊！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蛋散啦嚇。貴又唔係貴，只不過冇打折啫。佢哋而家周圍一打折。哇，脆卜卜喎，脆過上次喺芳村食到嗰個嘅，睇上去。咁下邊呢度啲糖漿咧，見到仲有少少奶白色喎，唔通佢落咗啲煉奶？上一次食到靚蛋散，好似係喺番禺蓮花山港嗰度啊。嗱，呢個蛋散我就試過啦。佢表皮咧係炸過，但係唔似我哋咧食過年蛋散嗰種脆法嘅，呢個第一個。咁第二個咧，佢嘅糖啊，佢嘅糖漿係好特別嘅。再俾大家睇下，咁咧佢應該係加咗啲煉奶同埋糖漿一齊做呢個味道嘅。哦，食起身咧點多咗啲醬啊，好似有種咧食緊龜苓膏嘅感覺啊！龜苓膏咪會落煉奶嘅，就係嗰種感覺，好過癮㗎。好，我哋所有點心都送齊嚟啦。咁我咧就從呢個牛肉乾蒸試下先。上邊咧有一粒青豆嘅，我食過一啖啦，果然好精彩。裏邊咧係同食一粒牛肉丸啊、牛肉球係差唔多嘅，有馬蹄啦，有芫茜嘅。咁但係咧佢外皮咧就係用呢種乾蒸皮包住嘅。果然夠晒特別啊！最後我就試下呢個蒸飯啦，呢個係排骨鳳爪蒸飯嚟嘅。咁再嚟咧就有一啲排骨啦，2件鳳爪啦。咁一個鳳爪排骨飯咧，你就可以品嚐到2道點心啦，係咪好過癮咧？咁睇下佢下邊啲飯先，都幾通透喎，幾乾爽嘅喎。我就試下個排骨先。咁另外仲有啊，原來咧佢哋係有配豉油嘅，哇，好大嚿啊！好，咁我畢咗啲飯出嚟，自己嘅碗度慢慢嘆啦。佢個份量都幾勁嘅。嗱，我畢咗咁多咧，裏邊咧大概我畢咗1/3到嘅啫。咁我試下個鳳爪嘅味道啊。好，鳳爪咧就俾我試過啦。唔算好重味嘅，因為佢唔同我哋平時食到嗰啲點心裏邊啲鳳爪啊。點心裏邊一籠籠叫嗰啲咧，佢係會有啲醬浸住啊嘛。咁呢度咧係冇醬浸住，但係即使係咁咧，都唔會話變得好淡味嘅。鳳眼炸得好啦 ！Hello， 我哋又食飽飽啦，最終埋單咧係100蚊有找嘅。我覺得最特別嘅咧就係嗰個牛肉燒賣啦。咁但係如果覺得最好食咧，我反而中意個蛋散喎。唔知大家覺得點咧？100蚊價錢都算中上啊。不過可能服務員都係唔係好夠，同埋咧可能因為淨係咁咧，啲服務員唔算太熱情啊，可能手忙腳亂啊，要幫手做嘢啊，各種咁。所以原來咧10點前埋單有1蚊一隻蛋撻咧，都係唔知道嘅我哋。咁所以咧就揾唔到人着數啦。今次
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同大家喺附近行下，究竟去邊度好呢？等陣開估。原先呢，其實琴晚啊，我就想嚟呢度食嘅。琴日行完元江路，跟住過嚟呢度，哇！但係我哋一睇佢哋嗰啲小菜嘅價錢啊，都唔平啊，平均60-70蚊一碟。如果我哋2個人嚟嘅話呢，你究竟點幾個碟餸呢？點2碟餸又好似少啲，3碟餸又多啲，而且2個人食2嚿水落樓又真係有點而誇張，最尾又要打包又成咁樣樣。咁啊，所以後尾再一睇，原來佢哋都有早茶飲嘅喎。咁啊，所以今朝我哋再嚟多次呢邊飲早茶嘅啫。接落嚟我哋就不如去珠江路行下啦。嗱，前邊如果轉左咧就北京路，但係我哋琴日已經行過啦。一直行咧就係珠江路，我哋去珠江路。我又想考下大家咧，知唔知珠江路點解叫珠江路啊？唔係珠江路，珠江路喎。咁原來咧1920年嘅時候咧，呢度就建成咗馬路啊。當時咧仲有一個叫珠光殿嘅地方，咁當然後來因為歷史嘅原因就拆咗啦。咁究竟原址喺邊呢？我諗我揾唔到㗎啦。不過既然係咁，都同大家行下啦。同埋呢度啲騎樓咧都係好有特色嘅。嗱，我哋面前鏡頭呢條路咧就八旗二馬路啦。咁喺明朝同埋清朝嘅時候啊，珠江路啊成為廣州省咧對外貿易嘅必經之路嚟㗎。咁同埋出現一啲集市同埋小街咯。既然叫得八旗二馬路，肯定喺清朝嘅時候咧係好有名嘅，八旗啊嘛，八旗子弟。咁所以正因如此啊，珠江路呢度咧當時亦都係好熱鬧嘅。咁當然啦，後邊仲有天字碼頭，天子喺度落船喎，梗係巴閉。大家咧知唔知點解八旗二馬路叫八旗二馬路啊？嗱，好老實講，二馬路呢3個字咧，我真係考究唔到啊！咁究竟係會有一馬路咧？既然有二馬路，我真係考究唔到。但係至於點解叫八旗咧？咁啊事情當然好簡單，因為剛才講過天字碼頭啊。咁天字碼頭咧，嗰啲清朝嘅官員啊，喺佢哋嘅北京啊首都嚟到呢度任職之後咧，咁啊梗係落船噶嘛。咁佢哋咧先會喺一個叫八旗會嗰個地方先休息先，啊等地方官員準備好啦，就過去接官亭嗰度，即係大概南關嗰個位置咧。然之後就正式上任，風風光光啊嘛。咁至於我哋面前咧，就係八旗二馬路小學啦。喺八旗二馬路呢度附近啊，都係好多航運公司啊。譬如話前邊呢個廣東航運大廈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嗱，喺航運大樓對面咧有間咁嘅屋，我咧就真係唔知係咩地方嚟㗎。咁如果有知道嘅觀眾咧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？嗱，我真係斷估㗎咋，可能係會唔會係佢哋航運局嘅宿舍咧？就係呢一種咧好矮嘅3-4層嘅屋嚟嘅。咁當然係冇電梯啦，同埋佢嘅外牆啊，近年都算叫做翻新過下，以前咧仲破舊咯。嗱，帶住咁多未知啦，咁話說咧喺前邊啊德政南路咧係有一個叫做八旗博物館嘅，唔係好大嘅啫。而家過去睇有冇開門啦。其實我嚟過幾次啊，都係冇開門，唔知今日會唔會好彩咧？嗱，就喺呢度啦，但係咧隔離就八旗博物館，呢度係陶瓷博物館喎，應該唔係我哋要揾喎。個八旗博物館竟然變咗賣呢啲單車小牛嘅咧？原來嚟到發現係冇開門嘅。咁冇辦法啦，我哋只能依家去市場行行，附近睇下有冇咩平嘢賣。因為咧呢個鐘數已經係9點半㗎啦。咁啊啲老人家啊、退休工人啊，飲完茶就出嚟買餸㗎啦。嗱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珠江路同埋德政南路嘅交界啊。咁究竟點解會揀呢度咧？其實係有原因嘅。呢幾集嚟呢邊拍，因為上邊咧全部都係騎樓，我哋考慮到咧萬一傾盆大雨，咁你點辦呢？咁啊，如果喺騎樓下邊行呢，就會方便好多啊嘛。但係萬萬都諗唔到呢，即係原先都話今日係會有暴雨㗎啊！但係而家睇上去呢，大家都相信睇到啦，係暫時還係天晴。嗱，譬如面前呢個騎樓咁啊，佢同我其他嗰啲騎樓唔同啊。你睇佢係一個圓形嚟㗎，係咪？咁另外咧，呢度附近啊，文德路、文明路啊，呢度附近嗰啲騎樓咧，確實啊係要比西關嗰啲係要闊好多嘅。咁啊，之前都講過咧，話唔定咧上面行車其實都仲行得到嘅。咁至於鏡頭嘅右手邊咧，
就係珠光路小學啦。哦，呢度仲賣雞添喎，楊西雞45蚊半隻，湛江豉油雞50蚊隻啊！慢慢接近市場咧，就越嚟越熱鬧啦，有好多水果檔啦，賣斬料嘅鋪頭啦，同埋係啦，前邊呢檔仲賣煲湯料添喎，鮮雞蛋啦7蚊斤，新鮮冬菇，不過呢隻細隻啲嘅49，花菇就65。咁啊，至於隔離呢度又有一檔賣緊蔬菜嘅，仲賣緊豬紅添喎。啊嗱，我好中意呢種市場啊！咁當然其實仲未入市場嘅，好多鋪頭咧就喺居民樓下邊喺度賣餸啊。咁至於上邊咧就係騎樓，咁咪唔怕落雨咯，係咪？咁喺珠光路咧，呢度都有一個大嘅樓盤啊，就係呢個啦嗱，叫做粵海德倫啊。因為粵海集團咧好鬼勁啊，佢專門咧可以喺越秀區嗰啲舊城區咧攞到地啊！咧佢哋呢個係啦。譬如咧，依家整緊嘅太平沙嗰度又係啊，如果我冇記錯，都係粵海集團啊。點解咧？粵海集團喎，係咪？好，我哋終於嚟到珠光市場啦！佢咧係好特別嘅，唔係叫珠光路市場，係叫珠光市場嘅。好，我哋入咗嚟市場1樓啦。咁今日咧應該真係唔買嘢噶啦，因為呢度離屋企都有點而遠。咁我眼見咧，其實珠光路市場啊，算係越秀區咧環境係比較好噶啦。大家睇下，起碼個地下咧係乾噶咯。咁1樓呢部分咧主要係賣乾貨嘅，譬如話甚至乎有啲賣衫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啊2樓咧就精彩啲熱鬧啲，我哋就唔喺度行啦，我哋上2樓，而且佢呢度好過癮㗎。之前咧同大家直播都嚟過，係有手扶梯嘅個市場，手扶電梯。嗱，一上到嚟咧就賣荔枝，我記得應該係舊年都係呢個時候嚟嘅，10蚊斤妃子笑啊，啲黃皮都有得賣咯噃。再嚟就有山竹啦，呢一剎咧主要都係賣荔枝嘅。而家咧廣州啊從化荔枝咧已經上市啦，差唔多見到有貨㗎啦。咁至於前邊咧就係賣水產嘅，哇！你睇30蚊份喎，生蠔咁大粒嘅，30蚊係一排，成行喎，哦成行喎，30蚊，15蚊2隻喎呢啲係。10蚊嚟，可能我哋中午炒，不過你又冇得食。冇所謂啦。再嚟仲有青口，又係15蚊。嗱，珠光路市場呢度咧，即係老城區嚟講啊，算係比較多水產嘅，一多價錢咪唔貴咯。睇下老婆今日會揀到啲咩先。啱先咪同猛咁講話唔買添，佢一上到嚟咧就已經有睇啱啦。但係啱先咧見到嗰啲15蚊兩隻啊，定2斤嗰啲咧？就好似爭咗少少，我哋揀啲好啲嘅。又買蝦啦。呢係30蚊，呢係30蚊啊！係啊。呢啲。25係邊個？係25係咯，好靚。大條啲。呢啲得唔得？呢啲係3蚊嘅。你慢走，慢咗啲。嗱，仲走出嚟添喎，都 OK 喎，18。又係呢種咧慢蝦之中嘅快蝦咯，比起台山高蟹、奄仔蟹又上市啦。呢度係好靚嘅呢一種，咁啊價錢咧亦都好貴，不過我哋就唔埋去睇啦。睇呢度仲有冇啲又平又靚嘅咧？哦，原來呢個叫美貝啊！我哋早幾日咧食自助火鍋咪就係食呢個咯，7蚊斤嘅，差唔多係一樣嘅。哇！嗱，賣緊生蠔啊，有阿姨猛咁執嗰啲生蠔幾鬼大隻，真係好大隻啊！可惜我唔買又冇理由摸人哋啲生蠔啊！賣蟹呢度啊，15蚊2隻，老婆喺度揀緊啲識喐嘅。一隻係喐㗎。呢嗰度又喐啦。呢隻啦。呢啲係10蚊一隻啊。10蚊隻啦。佢應該喺嗰邊揀過嚟嘅。
問下老細，老細呢度呢啲幾錢隻啊？45蚊斤。一斤嘅。我哋再細睇嗰啲品質啊，都仲係爭嗰啲冇必要咁粗嚟啊嚇。咁啊，決定都係唔買，最起碼我哋買咗啲靚蝦啊嘛。而家上埋3樓再睇睇，3樓好似係賣煲湯料啊，菜啊，好似係上去睇下先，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冇錯，我記得啦。呢層咧就係賣蔬菜嘅，同埋肉類啦、雞蛋啦。譬如話初生蛋9個9銀錢斤啊，25蚊一板啊。咁啊，同早幾日我見到咧就亦有平亦有貴啦。譬如喺本地雞蛋6蚊有找就1斤。咁至於蔬菜呢邊咧就更多選擇啦。睇下個老婆去咗邊先。嗱，好明顯咧，佢話唔買，又買咗啦。因為其實市場咧忍唔住手嘅，係嘛？咁嚟到2樓3樓咧，相比起1樓咧，呢度就環境就冇咁 fit 啦，係嘛？都係會有啲水嘅。哦，冬瓜上市，我哋食冬瓜。呢嚿好重。個3銀錢斤。如果講呢嚿篤最好食，叮人硬骨頭。係可以呢度篤，有幾重啊一嚿？你買唔買青豆？青豆俾人俾。幾多錢啊嗰度？4個3。4個3。嗰嚿篤啦翻去。哦嗱，我哋買咗一個冬瓜，4個3銀紙。叮就冇咁甜係咪？叮嘅硬骨頭，我叮就硬，篤就甜啲。又買咗一塊冬瓜，個老婆話咧呢一種啊冇咁多囊啊，咁所以咧就處理起身容易啲啦。4個3銀紙一嚿大冬瓜，圍到個3銀紙一斤咯。佢哋咧係要求啊，將所有價錢寫喺上邊啊。譬如話最平嘅咧就肥肉啦，12蚊斤。咁啊最貴嘅應該係扇骨啊，千層肉最貴啊，60蚊。咁啊扇骨都唔平㗎，50蚊咯。早幾日咧有影片啦，有觀眾喺後台留言，咁佢係講笑嘅，我知道。佢話以前啊買過10蚊斤豬肉，好難㗎啦依家。呢幾年咧啲豬肉係真係平咗好多嘅。但係都未知到10蚊呢個價錢啦。好啦，嗱各位觀眾，因為始終擔心突然間又落大雨，今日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